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 channel 啊！魔術師帶你探世界。好啦，而家咧就係朝頭早嘅8:05啦，我已經嚟到呢一個尖沙咀嘅九龍酒店集合啦。今日咧我哋去邊度玩咧？今日咧我就帶佢一個盲盒旅行團。究竟盲盒旅行團係點？我第一次參加，咁今次就一齊嚟開箱一下。究竟我哋去邊？係啦，我哋知去廣東省啫，去邊度咧？我真係唔知啊，應該問下領隊先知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次咧就執咗一啲行李啦，就執咗泳衣啊，跟住短袖衫咁樣啦。係啦，唔知去水上樂園啦，去浸溫泉定去邊啊？淨係咧提我哋要帶泳衣啫。係啊，今次咧我哋跟呢個團咧，其實就由漫活假期所搞嘅。咁我哋都係第一次參加佢嘅團啦，咁都要體驗一下究竟佢哋嘅服務如何啊，領隊各樣係點樣嘅。咁有盲盒咧都未試過，同埋咧都幾 hit 嘅而家。咁所以咧係幾新穎嘅，因為未知目的地咧你又報名，都幾得意啊呢個感覺。係啦，咁我哋一齊咧嚟試一試咯。我哋出發。係啊，傑仔又得，係啊，我 OK，係啦。咁咧呢3日咧我都會出現。一張。準備開箱啦，就係呢個漫活假期嘅第10彈啦。好啦，第10次話準備開箱，話俾大家知係咩嚟，揭開就知㗎啦。開住。佢話咧一齊開，咁啊保持翻個神秘感。我有啲緊張啊，係啦，我哋去邊啊？係啦，有機會廣東省係香港喎，佢可能唔使過關嘅嘛。準備開箱，數3聲咧就開閘啦。我哋而家開箱去邊啊？去邊？先尖沙咀集合，由個文錦渡過關，跟住咧去東莞午餐，跟住之後去增城。東莞啊！哇，越容莊真係有私湯病人處，哦，真係有泳池喎，有泳池。呢幾好喎！哇，我哋而家過關啊，文錦渡過關，竟然係冇人嘅。哇！而家上咗車準備開車啦。咁頭先講翻頭先，我哋喺文錦渡過關，非常之方便同埋少人啊。話說今日咧其實係長假期，即係3日嗰啲咁樣咧，深圳灣或者嗰啲福田口岸咧都係排長龍㗎。咁但係我哋頭先已經幾分鐘已經過咗關。係咁，所以佢哋一間公司選擇咧都幾好啊。咁最後咧上車就有嘢食派喎。哇！每間房一盒啦，係啦。咁你又唔怕咧？喺個車程上邊肚餓就可以咬下嘢咁樣啦。佢話驚你食唔飽，所以俾你食，都幾好，暫時都幾好。呢個安排都幾細心啊，同埋個過關真係方便，好少人，正。善者講啦，客家佔地主，我哋聽過啊，就話客家人㗎嘛，客家佔地，點解話客家佔地主咧？原來我哋而家咧已經咧啱啱去到第一個景點啦，咁啊啱啱搭咗成1個零鐘頭嘅個半鐘頭車啦。做咩咧？梗係好重要㗎啦，就食飯啦。就係呢個水蜜田園啊，詩嘢喎個名。呢個地方都幾靚喎，佢即係個庭園咁入到嚟咧，跟住有好多山山水水啊，有啲流水咁樣嘅，有好多錦鯉咁樣。咁我哋有個包廂嘅，我想食飯啊，好舒服啦咁樣就。食嘅都係啲中菜啦咁樣。咁我睇個款式都幾靚咁，等陣影俾大家睇下。我哋而家咧試下第一餐點樣咧？好，我哋開餐啦。好。第一餐嘅感覺唔錯啊，最好食呢就係呢個豉椒排骨啦，而其他餸菜呢，因為主力呢間餐廳呢係食湘菜嘅，所以呢喺味道上呢去做一啲調整啦，就盡量整到唔辣嘅。咁當然啦，都有啲菜式呢都有少少辣嘅，咁但係我哋都覺得可以接受。好似呢個青椒咁啦，平時就好少食嘅，咁我哋呢一路覺得有少少辣，但係一路覺得好正，好惹味咁樣咯。整體嚟講呢，我哋都覺得呢間餐廳呢係唔錯嘅。咁唯獨嘅餸菜呢，有就偏多少少嘅，仲有呢，原來佢係我的山與海啊嘅取景地嘅，有冇人睇過呢套劇啊？哇！我第一次咧跟啲咁嘅盲盒團啊，喂，原來都幾多人參加喎，都同咧成2大架車喎。好欣賞啲哥哥姐姐，佢哋都幾大膽啊嚇。不過我聽佢哋講咧，原來今次已經係第10次嘅，即係第10個盲盒嘅啦。咁樣即係之前有人 join 過，覺得有信心先繼續嘅。都幾新鮮幾刺激，因為一上到車咧打一份嘢先知。好似開頭就話，咁我哋可能喺香港 station 3日2夜都得嘅，因為喺廣州盲盒團嘛，咁嚟香港都得喎，又係喎。咁結果都幾驚喜嘅，因為而家其中一晚咧就係入住 Banyan Tree 嘅酒店啦，所以我非常之期待明天嘅開箱。係啊，間酒店好似好靚咁樣喎，上網睇過成1000幾2000蚊一晚嘅。今日歡迎香港嘅各位哥哥姐姐嚟到我哋東莞樹店短劇基地。咁我簡單介紹下我哋基地，佢係大灣區首個圍繞呢個短劇去打造嘅一個片場。你哋可以見到我哋啲場景呢個比較緊密嘅，因為佢短劇咧佢係豎屏嘅，所以我哋叫
樹店，前睇嗰啲16比9嗰啲就橫我哋咧而家咧唔係住緊民宿喎，我哋而家喺邊一度咧？其實我哋一個廠景啊。咁呢間咧就叫樹店，大家應該聽過橫店啦。咁呢間咧就叫樹店。橫店咧，其實咧大家都好多時都聽過噶啦，就係咧好多古裝劇啊，即係會翻內地拍嘅時候咧，成班 artist 就飛去嗰度，成個月或者2個月咁樣咧就拍呢一啲古裝片嘅。咁嗰度咧非常之出名，就係拍大電影啊或者呢啲大嘅劇嘅。咁而我哋呢度咧又叫咩橫啦，係咪打橫睇噶嘛？平時啲劇通常睇短視頻咧打動噶嘛，就樹啦。所以佢用咗樹店嚟去形容呢個地方啦。小視頻啊，或者啲抖音啊、小紅書啊、短片啊嗰啲咁樣咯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其實就參觀呢個叫樹店嘅體驗基地啦。咁佢裏面咧就有10幾20個場景啦，即係包括醫院啦、監獄啦、公安啦，係啦、課室啊，同埋一啲譬如好似呢啲豪宅啊，或者平民嘅屋企都有嘅，甚至乎咧賭場都有嘅，係啦，賭場都有。咁我哋咧去參觀完之後咧，咁突然間咧仲有任務嘅喎，就係劇本殺啦。即係頭先已經派咗一沓劇本俾我哋啦，有11個劇本，叫我哋咧喺呢個劇本裏面自己去揀一啲去演喎。咁我哋咧即管玩下啦。係啦，我要爭取最佳男主角。咁啊，依家你就試下玩啦，因為咧呢個地方唔係好多人去嘅，唔係話好多旅行團咧會嚟呢個地方嘅。因為比較新嘅一個旅遊景點啦，同埋亦都係好小眾嘅一個體驗嚟嘅。咁但係我都覺得幾有趣，幾得意啊！係啦，咁因為咧一班人去玩，揸住個劇本，然後拍1分鐘嘅短劇，跟住有個製成品出嚟喎，幾有趣喎！你要知道咧，原來拍個小視頻咧都唔容易嘅。係啊，咁我哋大概有個零鐘頭嘅時間去準備嘅。係咧，會有導演跟埋我哋。咁我哋一齊去睇下啦。好，我哋帶大家睇下咧有啲咩場景啊！哇，呢個一睇知係咩啊？私人嘅飛機艙啊！正啊！哇，其實呢個係我飛機嚟嘅。嚟到醫院啦！哇，嚟到呢個。喂，唔係喎 ，sorry，公安啊，報案㗎，好似喎，超級勁似喎。等報案先。市民，我係市民。報室啊！我跟住我喺呢度，犀利啊！監倉。監倉喎呢度有。哇，犀利！醫生，點啊？咩情況啊？醫生着便服喎。冇事，佢安全，生咗個大發財。生咗粒暗瘡係咪？喂，靜啲，法堂之上，靜啲啊！大家，好，有咩講啊？冇嘢講。好，我判你入獄啊！有冇單身指你？想唔想結婚？各位同學今日有冇做功課？冇做功課，睇住我掟㗎咯。有冇掟準啲啊？係咪美姐？嚟咗啦，坐。啲嘢帶嚟未？帶咗，但係你一定要保密喎。呢一晚呢，我哋入住嘅呢就係真誠海悅酒店啊，帶大家睇間房先。咁入嚟呢就有夾萬啦、拖鞋啦、浴袍啦，同埋一個呢幾大嘅衣櫃嘅。咁另外呢邊呢就係洗手間啦，有浴缸㗎喎，竟然係空間感都唔錯，嗰啲洗手用品呢都有齊晒噶啦，廁所同埋沖涼呢亦都係乾濕分離嘅，咁空間感都好足夠噶。mini bar 呢個位置呢有齊水啦、茶煲啦、茶包，仲有開瓶器。咁另外呢，房間呢就有張大床啦，感覺幾舒服咁樣喎。另外床頭呢就有啲充電嘅插座啦，係內地嗰隻2腳或者3腳插頭 USB 頭都有嘅。床尾呢有電視機啦，呢邊有張大圓台啊，旁邊呢亦都有3個插頭嘅，都幾多喎。今晚晚餐呢由旅行社安排呢，就喺酒店食自助餐嘅，咁帶大家睇下有啲咩食啦。哇！有啲凍海鮮螺啦，有蝦帶子嘅，哇！啲魷魚喎，青口，有小龍蝦添啦。好，呢邊咧有啲壽司嘅，喂，仲有啲刺身添，有希靈魚，哇，有三文魚、希靈魚，有燉湯飲喎，哇，有風味小龍蝦、四川擔擔麵、牛肉河粉喎，正啊！有啲中菜啦，哇，呢度仲有手工披薩添喎，即刻焗，新鮮出爐，哇，有肉類啦。現烤生蠔，每次有2隻㗎，有啲串燒添。
仲有酒水飲啊，飲下酒先。哇，紅白酒都有啊，仲有啤酒添。好，另外仲有啲其他嘢飲咧，檸檬茶呢啲都有嘅，咖啡啊。哇，呢有糖水啦，有冰粉啦，雨雪梨啦，或者小朋友中意食嘅嘢啦。呢個咧就甜品區域啦，朱古力蛋糕好正咁嘅。甜品咧呢度都仲有好多嘅。哇！就雪糕啦、芒果、朱古力、香草同草莓嘅4種唔同嘅味道啦，自己可以再加啲醬啊同埋啲伴碟落去嘅。呢邊咧會有沙律區啦，再過嚟呢度咧就好哇！我中意食嘅生果啊！哇！仲有細細個啲芒果，先試翻個先。耶！飲杯，好好啊！有紅白酒飲。啱先咧就攞咗生蠔啦，同埋一啲燒烤咁樣試下食嘅。呢個自助餐都幾豐富，有好多嘢飲同嘢食。我覺得呢個環境唔錯，係啦，好寬敞同埋留得幾高。呢度好多嘢咧都任飲啊，同埋咧有呢個龍蝦食添喎，依間。係啊，咁我哋有得揀遼參或者龍蝦咁，我哋兩個每人要一份咯，係啊，咁就試下咁。好啦，我哋開餐啦。試下生蠔正唔正先？燒生蠔每人攞2隻嘅咋，好矜貴。咁啊！整體嚟講咧，哈日呢個晚餐 buffet 咧都唔錯喎，我哋都食得好飽喎。然後咧就返房休息，等第2日咧又繼續新嘅行程啦。各位早晨啊！嚟到旅程嘅第2日啦，我哋喺酒店咧食個早餐咧先再出發嘅。咁同樣咧都係食自助餐嘅，不過款式咧就同晚上唔一樣啦，有果汁啦、沙律啦，仲有唔同嘅麵包啊、粉麵咁嘅。仲有即做嘅腸粉添㗎。而家嚟到呢個百花古寺啦，呢個咧就係大概距離頭先我哋嘅酒店咧10零分鐘嘅車程嘅啫。咁我哋入去咧就去了解一下咧點樣去禪修啦，同埋咧去睇下咧呢個都好多年歷史嘅古寺，究竟裡面係點樣樣啦？聽下導遊講下古仔先。百花古寺咧前身咧係蓮花書院嚟噶，建於東漢永平年間嘅，佢哋而家已經有2000年歷史噶啦。百花古寺咧最早同白花咧呢個地方名咧係有關係噶。當年咧曾經有傳說噶，未有真誠先有百花，反正佢哋喺當地嘅歷史咧係非常之早咧已經存在噶啦。當時咧百花書院咧遭到破壞嘅，後來咧就要重建。咁百花古寺咧2013年咧就獲批重建嘅，經歷咗10多年啊，而家喺2025年咧2月咧正式落成啦，仲用咗15個億添噶。呢度入場咧目前係唔需要門票同埋預約噶。資訊顯示咧之前咧仲有免費停車添，咁整個地方感覺咧非常之開揚啦。入到嚟咧，我覺得好平靜啦，同埋好放鬆嘅。咁有機會咧都不妨呢度參觀一下噶。哇，有3隻啊呢度，好犀利啊！咁最開庭係真係好幸運啊！我哋咧而家咧就有食午飯啦。今朝先啱食完 buffet，咁今日食啲咩咧？我好犀利，佢嗰種叫老管家。咁管家嘅管咧就係東莞個管，係啦。咁佢有咩特別出名咧？就係呢個魚頭佛跳牆。佛跳牆啦，頭先食過鮑魚啦，係啦，有冬菇啦、花膠啦，諸如此類嘅嘢啦嚇。係啊，聽講那團餐就應該冇嘅，咁但係咧，我哋今日 join 嘅團咧，佢哋就特別upgrade 呢個咁靚嘅餸，咁試下呢度嘅名物啦。晚會假期特顯。喂，哇！你負責喎，好犀利喎！唔該唔該。哇！咦，仲有個燉湯添喎，幾靚喎，不錯不錯。好，真啊！雞好靚喎，頭煲呢個係，呢個豬手好正喎。一個白嘅雲耳啊，食個豬手先，哇！哇，豬手試下先。好味好腍喎，再請一杯啤酒，你唔好以為茶嚟，係啤酒嚟啊！
呢個叫枝竹上落啊，類似係啲粉果，豆腐煲好正啊！正喎。哇！嚟到行程最期待嘅酒店啊，真誠嘅 Banyan Tree 啊，咁熟悉嘅朋友咧都知係幾咁豪華同靚噶啦。咁喺等緊 check in 之前呢，周圍咧打下卡先啦。出去影下相先。我哋入住609。好，同大家開箱一下呢個東莞 Banyan Tree 嗰間房係點樣嘅。咁你一入嚟咧，呢一邊咧就係洗手間啦。啊，雙星盤嘅設計啦，豪華嘅標配啊，好靚啊！好啦，咁呢個浴室咧，哇，非常之大啊，有埋雨林色嘅花灑。用翻呢個 Banyan Tree 嘅味道啊！如果咧中意咧，可以喺下邊買添啊。咁廁所咧有個電動馬桶嚟添喎。係啦，呢個係個沖廁。remote 就喺度啦。牙膏、牙刷嗰啲都齊備㗎啦，有晒㗎啦。咁有個番梘仔俾你啦。最正咧係咧，佢有 lotion 嘅，有 body lotion 啊，同埋呢邊咧都有洗手液嘅。主人佢呢一邊咧唔係一間房啊，呢個係衣帽間嚟嘅。首先有梳妝台啦，咁有啲櫃桶你可以擺啲飾物喺呢度啦。我最正呢個。係啊，最正係呢個啦。哇，Dyson啊，我會用㗎，攞嚟。哇，跟住有夾萬啦。咁有啲櫃桶嘅，咁呢個可以掛衫啦。咁另一邊咧，即係一樣有喎，好多位置掛衫啦。仲有浴袍，兩個大浴袍。彩色風情。咁啊有綁啦、拖鞋啦，哇，同埋有膠拖鞋嘅，方便你出去游水用嘅。哇，呢度有個行李架啦，同埋有兩把遮嘅。我帶個全身鏡啦。跟住再下嚟咧，哇，呢個就係房間啊，係咪好大咧？6尺嘅大床。咁嘅床頭咧都有個3腳插嘅香港嘅個掣頭啦，另外咧有 USB 頭添㗎。咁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燈啊，有射燈啦，有閲讀燈啦咁樣嘅。跟住咧，哇，客廳嘅位置啊，可以坐喺度慢慢食嘢啊，享受一下嘅。我一家人都好開心。或者就有蘋果添喎，迎賓水果呢個送嘅。呢啲鏡頭後邊咧就有個 mini bar 啦。咁 mini bar 咧有咖啡嘅，有好多支水啦，有啲水煲，咁有啲膠囊啦，可以飲咖啡啦，茶包啊、杯啊齊全嘅。哇，仲有一個好中式嘅，好係沖茶用嘅，品茶就啱晒啦。好靚啊啲嘢。下面仲有個噃，哇，仲有多唔同嘅酒嘅。不過呢啲酒咧就全部要俾錢嘅啊，所以寫晒價錢喺度噶啦。咁咧如果中意調酒嘅咧都可以用呢個嘅，豪華嗰啲。咁另外咧有雪櫃嘅，咁雪櫃咧可以有嘢飲嘅，咁有啲非酒精飲品係啦，呢啲係唔使俾錢嘅，你都可以飲嘅。哇，呢度有個香薰嘅裝置啦，有個爐啦，夜晚咧會幫你點香薰嘅。每一日咧佢都有唔同嘅味道嘅，譬如今日係星期日啦，咁咧就係呢一隻味嘅香薰啦，松木精油。呢個色板咧就可以咧控制咩咧？開窗簾睇住嘞噃。哇！開窗簾之後咧就係我哋個露台啦。哇！個露台咁特別咧，就你已經見到啦，就係哇！每間房私人嘅泡湯。哇！咁咧最好咧就係咧，我呢度有少屏風啦，我哋對出咧，哇係山景嚟嘅，應該咧係冇人睇到我哋浸浴嘅。不過有山，冇人喺嗰度行嘅，所以大家唔好赤條條咁行出嚟啦。哇！呢度好靚啊，好大自然嘅氣息啊。呢度就係健身室啦。陽光灑在臉上，呼吸着清新空氣，腳步輕盈如詩行，微風拂過發梢，野花綻放微笑，心跳隨着節奏，在自然中舞蹈。好正啊！呢度咧有兩隻黑天鵝同埋好多錦鯉啦。咁你入做 gym 嗰度咧，門口咧就有啲飼料咧就可以免費攞噶，登記翻就可以噶啦。咁而家就餵佢，佢已經喺度咧候住我啦。喂，大家試下餵佢啊！你可以抌出啲咧餵魚又得。哇！我哋而家咧就參加一個咧頌缽嘅課程啊。咁咧，因為我哋咧見到佢哋有個 timetable 咧，有啲免費嘅體驗班，有啲就付費嘅。咁咁啱呢個4點半時段咧，就有個免費嘅體驗頌缽，咁我哋就嚟試下啦。咁啱有位 feel 下。大家下午好，歡迎大家來參加今天的一個手工開課。
雖然呢個工作坊呢係免費嘅，但係感覺都唔錯。我哋呢做完之後即刻好放鬆啊！其實仲有其他嘅堂呢，大家可以跟翻時間表呢去參加同埋報名㗎噃。嚟到呢個無邊際泳池啦！哇！不過好多小朋友啊，今日係可能星期日嘅關係啦。你見到我好多小朋友喺度玩緊啊！正。而家咧感覺好似好浪漫，但係隔離有快艇。其他有快艇喺度玩緊。誒撳咗啲嘢咁啊飛出去嘅呢個。你可唔可以示範下？哇！哇！小快個，好爽啊！哇！呢邊嘅環境都好正啊！呢邊望翻酒店呢邊個景咧。哇！呢個景好靚啊！睇下呢個對出去望下成個湖咧，哇！個景好靚啊！而家等緊係斟滿成個池，好大啊個池，好舒服啊！我哋咧而家咧食飯啦，今晚咧有一個叫漫活假期嘅晚會啊。係啊，之前我除咗食飯之外咧，仲有 party 啦，跟住有抽獎啦，嗱，有聽到有唱卡拉 OK 添啦。佢哋都會想介紹下即係自己嘅員工啊，同埋一啲行程咁輕輕咁同我哋講下。咁亦都咧有啲客戶啊，之前曾經喺度幫襯過嘅，我都有啲好好嘅回饋咁樣咯。一定要參加呢個低座。好開心啊！圍埋一齊喺度食飯咁樣啊！咁我哋而家咧食飯啊，啲晚餐都好似幾好咁樣喎。好唔好食啊？好唔好食啊？好味好味，係今日都幾得意喎，同埋啲領隊又啲領隊幫手唱下歌咁樣，幾搞笑喎！似啲聯歡會咁樣。係。幻覺消失啦！你哋翻返現實啦！只要數3聲，1、2、3。哇！早晨啊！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喺呢個飛恩超度留咗一晚嘅，瞓咗一個好好嘅覺。而家咧就食早餐，早餐都係以自助餐形式去進行嘅，咁都幾多嘢食喎。係好正，好多唔同嘅種類嘢啊！自己包點啊，好多啊！係啊，因為有奶茶豆漿啦，有奶茶飲正，好多款唔同嘅茶啦、咖啡嗰啲一定有啦。咁另外咧就係有好多水果，咁水果有百香果啊、石榴咁樣，幾得意啊！係同埋後邊咧，哇！見到一個湖景嚟嘅，喺個湖景出面啊食早餐咁樣啦。咁我哋一陣望住佢嚟食早餐啊！係今日咧好好啊，12點先集合啊！依家仲可以做 gym 啦，同埋游水添啦。係啊，咁佢哋安排咧都特登俾多啲時間大家享用呢個酒店，因為如果你自己 book 俾間 check 我都知道個價錢都唔平嘅。咁所以咧今日咧就上午遊閒，唔使出去講行程，唔使咁快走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品嚐呢個豐富嘅早餐啦。做運動就係為咗食更多啊！咁我哋轉眼呢，又去到一間東莞呢非常之有名嘅粵菜館啦，嗰度食飯啦。咁呢間呢就叫做順峰山莊，咁主要呢就食一啲農家菜啦，同埋粵菜為主嘅。咁呢間餐廳呢都幾大嘅，而今次我哋呢又係喺包廂嗰度食啦，咁又欣賞住出邊嘅風景，咁樣慢慢嘆呢個餸啦，味道呢都唔錯嘅，我哋好啱口味嘅一啲粵菜啦。咁如果大家呢咁啱離開東莞呢，都不妨可以試下嘅噃。食焗餐正唔正？一菜明。哇！邊嚟係咪？你檢查，我俾你檢查。
講下先。我哋而家咧啱啱咧食完個午餐，而家就去呢個景點啦，就叫做東莞植物園啊，相信咧嚟咗東莞多嘅朋友咧都未必嚟過呢度噶啦。咁我哋呢條去睇下咩植物睇啦。咁啊，大家記得咧帶定啲防曬用品啊。我諗同香港同植物公園差唔多啩，但係好似面積大好多倍。哇，好靚嘅湖啊！入嚟呢度就見到啦。哇！喺度咧散下步都唔錯，雖然有少少曬啊，咁但係大家如果有啲防曬用品都 OK 嘅。一個湖都好靚啊！呢係啊，度，哇，好疏乾啊！同埋咧好通風啊呢度。好，我哋嚟浪漫下先。哇，好靚喎！東莞植物園剪草剪得好整齊啊！好多蟬聲啊！今集嘅盲盒之旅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整體嚟講咧都玩得好開心啦，同埋好滿意噶。咁如果你有啲咩特別嘅行程咧，可以推介俾我哋嘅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看啦。各位同學，今日教大家寫幾個字，呢個係一個好正嘅頻道，好耐未試過寫粉筆啦，好開心啊！魔術師帶你探世界，如果你中意享受啦，又中意遊輪嘅話咧，咁一定要做咩啊？就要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喎，記住啦，魔術師帶你探世界，耶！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